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玩呢個天災行傳，有冇打個招呼？冇打啫。Hello。邊個？同大家講 hello 先。OK，我哋而家要等好耐啦，好無聊。咁呢一個係我第一部開咪嘅Box L 影片。你點解佢個皮膚同我差唔多？希望今日我可以一次贏啦！呢個係我今日第一部，即係今日玩嘅第一個影片嚟嘅。哦，呢一個嘛，飲牛奶。Round 1，OK，我哋要拎多啲牛奶嚟飲，因為唔係好中到。我覺得我個iPad 有啲棘，我應該要轉新 iPad。快啲飲！我想換其實，不過冇辦法，我唔夠錢。我媽一定係唔會用呢種理由嚟幫我換嘅。哇！呢個只要喺頭頂上面放一啲嘢，或者入去建築物裏邊咧，就唔會吹到好高㗎。不過佢唔靠近我，好似咁樣咯。不過佢唔靠近我，飛唔到。好似咁樣，如果我跳咁樣，頭頂上面有啲嘢飛唔起嚟。我再講多一次啊！如果有10萬訂閱嘅話咧，就會可能，而且我嗰陣18歲，滿咗18歲嘅話，而且我屋企人 OK 嘅話咧，就可能即係會露臉啦。跟住1萬訂閱，而且滿咗15歲，而且我屋企人又 OK 嘅話咧，我都可能會唔用變聲器咁樣開咪。所以咧，你而家快啲訂閱我，咁樣我就可能會快啲露到臉㗎啦。整理下，Zombie 嗰啲疊高高嘅嘢，唔知呢個 Zombie 之後僵屍，所以我哋疊高高，而家你就打唔到我，當一個。炸咗落嚟啦！快啲，吹走咗你啊！不過完咗，冇事發生。呢個冇相比，跟住我哋又可以落嚟㗎啦，即係等於做咗啲冇做。好在屋企好多嘢啫。即係我個背包裏邊擺咗好多嘢，如果唔係我食飲，good。spawn 咗呢個好勁嘅，我要打死你2刀就可以將滿血嘅人打死。所以我而家唔落去先，雖然佢未必揾到你。OK， 可以落去，好啊 ，round finish 佢。Lava。即係要 rearm 下面僵屍快啲死啦！哇！今次個 lava 好高，疊高，差唔多呢陣浪費咗。飲啦！溝血啦 ！Yes，贏咗啦！希望大家可以喺我嘅影片度留言啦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